膠原蛋白作為維持皮膚彈性同埋結構嘅關鍵蛋白質，會因為年齡嘅增長啦，係逐漸下降嘅。冇錯，真係啊！由皮膚嘅細節皺紋去到深層嘅折痕，都係同膠原蛋白嘅減少係有住密切嘅關係。到底咧邊啲人係需要補充膠原蛋白呢？食膠原蛋白又係咪有效呢？今集嘅營養百分百請嚟營養師 Sophia 同大家講下補充膠原蛋白嘅小知識。嗱，女士們貪靚咧就梗㗎啦，咁再加上啦，因為一秋冬季節嘅時候咧，大家咧都係咧好想咧要滋潤一下㗎嘛。咁嗱，一講到女士咧要養顏保養嘅話咧，一定離唔開一樣嘢嘅，就係大家都好中意嘅骨膠原啦。當然啦，骨膠原下下我哋如果譬如要透過一啲咩膠原蛋白補充咧，可能有啲人就覺得話會唔會有啲貴咧？咁大家好多時候都會用一啲親民啲嘅方法咧，就想咧幫自己保養皮膚。雪耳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常見嘅食材，亦都好多時會俾人問㗎。喂，佢個質感咧一啲咁嘅膠嘅狀態，其實佢又有冇骨膠原嘅咧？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呢一個關於雪耳嘅迷思啦。首先第一件事啦，骨膠原其實係存在喺啲咩嘢嘅食物當中咧？咁大家要記住啊，骨膠原其實係一種動物來源食物入邊先至會有嘅。所以如果你話我哋今日真係要補充骨膠原啊、膠原蛋白呢一啲嘅話咧，其實一定要喺動物嘅層面，例如聽得最多嘅什麼食豬手啊，又或者可能係咩豬皮啊，好多人都會可能喺呢啲來源去獲得。咁而雪耳咁大家應該知道啦，佢係一種植物嚟嘅。咁所以如果你話譬如雪耳入邊其實佢有冇骨膠原嘅咧？咁嗱，大家要知道啊，雪耳其實係冇骨膠原嘅，因為佢係植物來源嘅。咁但係點解有時候我哋譬如好似呢啲天氣啦，我哋飲下譬如木瓜雪耳湯啊，又或者有時係有啲朋友可能飲一啲雪耳飲啊、百合啊加埋一齊，會覺得特別滋潤咧。咁其實嗰個滋潤感覺咧就唔係嚟自當中嘅骨膠原，而係嚟自當中嘅一啲咧膳食纖維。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成日會提到嘅一個多糖類嘅一啲膳食纖維。咁如果你話譬如真係要嚴格嚟講咧，喺我哋雪耳入邊，你揾到嘅呢啲黏膠型嘅物質咧，咁其實我哋咧就係會叫佢哋做咧係一啲黏膠類嘅嘢。咁其實呢一種咧帶住一啲滋潤感覺嘅嘢咧，當我哋食咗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啊皮膚好似保濕度強啲啦，冇錯係真係有呢一個效果。咁所以除咗雪耳之外，其實好多類型嘅食物咧都會有比較豐富嘅呢啲膳食纖維、多糖黏膠類。除咗木耳啊、黑木耳呢啲之外咧，咁譬如好似大家會中意嘅一啲秋冬糖水嘅桃膠啦，又或者譬如秋葵啊、淮山啊，入邊都係有非常之豐富呢個成分。所以你會發現喺秋冬季節咧食呢種類型嘅食物嘅話咧，你都會覺得個人咧好似咧皮膚會飽滿咗啦，保濕度會強啲咧，精神狀態都會好啲㗎。咁嗱，但係啦，講翻轉頭，佢哋唔屬於係膠原蛋白。咁乜嘢真係先係膠原蛋白咧？嗱，因為膠原蛋白咧本身係嚟自咧動物來源嘅。咁通常我哋譬如我哋以人體為例啦，邊啲地方我哋嘅膠原蛋白最多咧？其實唔一定係我哋嘅皮膚㗎喎，反而係我哋一啲關節嘅地方。因為如果關節地方嘅膠原蛋白唔夠咧，我哋有機會行路起嚟就會出現咔咔聲、骨碰骨嘅呢啲咁嘅問題。咁所以如果你話譬如真係要補充膠原蛋白咧，可能我哋針對其實係要強化我哋嘅關節多咗嘅，我哋先至會再諗皮膚彈性呢一個問題㗎。喺食物層面啦，咁我哋頭先亦都有提過下啦，動物來源嘅好多人都知道嘅，譬如一啲豬手啊、豬腳啊、豬皮啊，呢啲膠原蛋白好豐富。冇錯，佢哋膠原蛋白好豐富，但係佢哋同時咧都伴隨住咧比較多嘅脂肪㗎。譬如好似雞皮啊、雞腳啊，又或者魚翅啊、軟骨呢啲地方咧，膠原蛋白都好豐富。不過大家都係嗰句，記住要留意你嘅烹調方式。除咗我本身佢哋自帶脂肪之外啦，譬如好似有時候如果我哋要用魚翅嚟獲得膠原蛋白，大家可能會又用豬肉啦，又用雞啦，又用金華火腿去煲嘅話咧，咁其實你可能更多嘅只係攝取咗脂肪，同埋都有環保問題喺入邊。嗱，咁除咗呢個之外啦，咁如果你話譬如我哋真係喺平民啲嘅方式，我哋可以去獲得膠原蛋白咧，我就會比較建議大家咧可以食牛筋啦。嗱，牛筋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膠原蛋白來源，而且咧價錢真係比較實惠一啲嘅。咁當然啦，我哋都要留意烹調牛筋嘅方法。
咁如果你話譬如我哋出街去食嘅，佢可能嘅煮法只係用滷水汁去滷佢嘅，咁其實咧就唔使太擔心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食牛筋唔係淨係食個牛筋喎，我仲好中意撈嗰啲汁嘅話咧，咁其實大家都要注意啊，只係擔心個脂肪會攝取過多嘅啫。嗱，咁當然啦，有啲人會話啦，喂，我唔食牛咁點算啊？我又想要膠原蛋白。咁而家坊間咧其實就有好多膠原蛋白嘅一啲補充劑。咁但係大家要注意一樣嘢啊，膠原蛋白本身係一個大分子嘅蛋白質結構，佢食到入我哋身體，其實只要經過我哋嘅胃啦、我哋嘅腸道當中咧，其實佢就會被打散，然之後再重新組裝㗎。咁所以如果今日你係真係好想要透過用膠原蛋白嘅補充劑去令到皮膚彈彈啊，或者係關節會彈咧，咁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咧，其實就要識得揀你嘅膠原蛋白補充劑啦。嗱，所以如果大家咧要選擇一啲膠原蛋白補充劑嘅話咧，記得係最好買佢係肽嘅嗰個狀態嘅結構，咁樣咧就唔使話使咗冤枉錢，但係皮膚咧又冇辦法真係變得蓬蓬飽滿啦。